哇！單價8000幾蚊買到一間全新嘅4房單位。今日分享就係魚龍山星耀1期呢間啦，129方嘅面積。我哋可以先睇下陽台一個景觀，電梯19樓哦。呢邊咧係西南朝向，遠處咧係可以望到山景嘅。視野都係算比較開闊嘅，而且咧佢都係冇住過嘅。咁我哋客廳嘅開間咧都接近3.8米嘅開間，咁餐客廳咧都差唔多有成30個平方嘅。入戶花園呢個位置咧係拆咗嘅，跟住過嚟就係我哋呢個屋嘅一個賣點啦，超大嘅一個廚房哦 ，L 型嘅。咁呢邊望出去咧都係可以望到山景。有時你翻到嚟呢度煮飯嘅話，哇，都係心情都特別靚嘅。咁咧，佢呢間屋咧，客廳呢度咧就冇裝冷氣㗎，後期嘅話需要自己再添加下嘅。我哋再入嚟休息區呢一邊睇下，咁一共有4間房2個廁所嘅哦。其實每間房個空間嘅話都仲算 OK 嘅，唯一一間咧就可以整一個書房使用。呢一間咧房咧就整咗床啦，同埋衣櫃啦，冷氣都係有整嘅。咁我哋第3間客房呢邊都係向翻南邊嘅哦，景觀都係比較開揚嘅。最後咧就係主人房嘅一個套間啦，套間嘅話就比較大啦，差唔多咧就有成18個平方嘅，而且床啊、空調、衣櫃都安排到位俾你嘅。咁呢間屋咧，我哋就已經體驗啦哦。咁到時咧就可以直接拎包入住嘅。咁呢種裝修就唔知你中唔中意啦。首期嘅話都係10幾萬就 OK 啦。買4房嘅單位129方嘅。如果你對呢個有興趣，想了解更多咧，歡迎聯繫我帶你現場睇下啦。